Bristol Y 生活頻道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今日又再同大家睇一睇入藥落個藥囊嘅過程。咁但係今次呢，我就由一個藥丸開始，咁要睇埋呢點樣切開個藥丸啦，磨碎個藥丸啦，再入落去個藥囊嗰度。咁就今次我個工具改善咗少少，咁就一次過呢會入到4粒嘅。好，咁而家就開始啦。就首先呢，你就要有你要做嘅藥啦。咁我而家手頭呢個呢，就係我今次要做嘅藥，咁就攞佢出嚟啦。咁呢一個藥呢，就佢係每一粒藥呢，就分4份，每次呢就食1份。咁因此呢，呢個藥如果我哋要入落去嘅時候呢，呢粒藥呢，我就要將佢切成4份先。咁要切4份嘅話呢，我哋可以有個工具去做嘅。咁我手頭揸住呢個工具呢，就可以做到呢個工作噶啦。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工具啦。咁我哋打開佢啦。咁呢個就係佢裏邊嘅情況呢。咁你將粒藥呢就放落去佢嗰度。咁佢呢個位呢就有嘢呢將粒藥固定嘅。咁但係我今次其實都係切細分4份啦，然之後4粒一齊做嘅。咁所以呢都冇乜所謂要放得好正。咁不過呢，總之佢就有個咁嘅工具，你壓落去呢，咁你就會見到呢。佢將剛才嗰粒藥呢就分咗做4份。好，咁但係咁大粒藥呢，當然就入唔到落去個藥囊度噶啦。咁我哋就要用另一個工具。咁其實呢個嘢本身呢都有呢個工具喺下邊嘅。咁不過呢，我就做開呢係用另外一個嘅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嗰個工具啦。咁我哋將4粒藥放晒落去。好，咁4粒藥呢就入咗落去呢個 container 度啦。咁呢度外邊就有啲螺絲。咁呢個嘢呢就可以，呢個蓋呢就可以擰落去。喺呢個擰落去嘅過程呢，佢就可以壓碎我哋嗰啲藥。好，咁呢度就有少少，咁佢純粹係一個擰螺絲嘅過程嚟嘅啫。好，咁不過呢，你就會發覺呢，因為都要幾大力嘅，擰完之後呢，佢都唔係太碎，原因呢，佢頂住，尤其是呢4粒一齊擰呢，個容量太大。咁我一般呢就會壓完一次之後呢，擰翻開佢，再做多3次。咁我做多一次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有咗啲磨碎咗嘅粉呢，咁我就要裝入去個藥囊度啦。咁藥囊呢，就好細嘅，咁如果你去裝佢呢，好難做。咁因此呢，我就有個咁嘅工具。咁呢個就係我個工具啦。咁你見到有好多個窿啦，然之後呢就有塊皮啦，皮上面亦都有啲窿喺度。好，咁我哋就睇下係點用嘅。咁我哋開始嘅時候呢，就準備我哋空嘅藥囊啦。咁我一次過呢就要入4粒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攞4個藥囊出嚟。攞咗出嚟之後呢，就每個藥囊呢，我哋都打開佢，成為呢上邊同埋佢頂帽。咁你就留意呢，我而家就將佢擠入去我個工具度。咁將塊皮呢對準下面嘅窿，之後呢，就我呢個設計呢，下邊嗰排呢就係放嗰個藥囊嘅 body， 上邊呢排呢就係放個 cap。好啦，咁就將一個藥囊
放咗喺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，我就將4個藥囊放咗落呢8個位嗰度，跟住要做嘅就係將啲磨碎咗嘅藥放入去啦。好，咁呢，掃晒呢度所有啲藥出嚟啦。如果個份量係啱嘅呢，咁你就呢度8個窿呢，就剛好會裝晒我啲磨碎咗嘅藥嘅。咁個設計上邊呢，就跟住呢，我就會成個抽起佢。個 body 嗰個部分呢，就比較容易攞出嚟嘅。攞咗出嚟呢，咁我冇手揸住佢㗎，我就將佢放咗喺我預備好嘅位嗰度。咁呢4個就係個 body 嚟嘅，咁跟住個 cap 呢，我都掹埋佢出嚟先，放好晒喺我個板上邊。好，咁即係到呢個階段呢，我就有齊晒4個藥囊裝咗啲藥落去㗎啦。剩低主要嘅工作就係呢，幫佢哋冚翻埋個蓋啫。咁就我習慣就係右手揸住個蓋啦，左手揸住個 body 啦。咁然之後呢，對準佢，吸埋佢，咁就做咗一粒。右手揸住個蓋啦，左手揸住個 body 啦，然之後對準佢哋。有時會比較難對嘅，因為佢會棘住咗個口嗰度。咁嘅時候呢，你就要掹翻佢出嚟，再做過呢個工作啦。好，順利嘅話就一下過嘅啫。好，做咗2個，第3個啦。最後一個，好，咁就做完咗，磨碎咗一粒藥入咗落4個膠囊嗰度，咁之後呢，就可以逐粒餵啦。咁我而家就將啲藥呢擠翻落去佢原本個位嗰度，咁就方便呢，到要餵藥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喺裏邊攞翻佢出嚟就餵到啦。又唔算耐，因為呢，其實每日都係要入幾粒藥嘅啫。咁即係話每日就要花多幾分鐘去做呢啲嘢啦。希望你唔需要好似我咁呢，同你嘅貓或者你嘅狗呢去餵藥。咁至於我剛才用嗰啲工具呢，即係呢個工具加呢一塊皮呢，都係我自己做嘅，配合嚟用嘅。咁但係呢，實際上邊呢，市面上面有啲成品係賣嘅，咁一次過可能可以入幾十粒添。咁不過呢，因為我每次都係4粒係最多嘅，咁我就做到一個淨係裝4粒嘅，咁就好過啦。佢有好多個位，咁你倒咗啲藥落去呢，有啲係唔需要去嘅窿呢，佢走咗去，咁就唔係太好啦。咁所以我為自己呢，特別做咗呢一個淨係俾4粒藥用嘅一個入膠囊嘅工具啦。好，咁今條片就到呢度為止啦，下條片再見啦。